因為自己細個嘅時候同屋企人嘅關係都唔係太好啦，咁大個咗之後，特別係入行之後啦，即係見面嘅時間少咗啦，見到爹哋媽咪又開始年紀大咗啦，咁啊更加覺得我真係要多啲珍惜同佢哋相處嘅時間啦，或者做咗爸爸之後咧，好多時候都會覺得我係咪做得唔夠好咧，我係咪要再好啲咧？所以就覺得我如果要拍個戲嘅話，我哋要拍個賀歲片，一定係要開心㗎啦。但我唔想呢套戲出到嚟就係一度胡胡鬧鬧，做啲核核突突嘅嘢，跟住就大家笑完就算。我唔想係咁。我想大家睇完呢個戲嘅時候，除咗你覺得開心，你會有嘢帶走嘅。即係希望睇完你會更加可能即係好似我哋想大家做嘅就係睇完套戲，你同你嘅爹哋媽咪或者同你一齊睇嘅人影個 selfie，記錄低呢一個咁難得嘅一個 moment 咯。未試過真正喺馬來西亞過年，但係過年嗰段期間咧，即係舊年2025年，我臨過年前咧，我跟 TVB 嚟過一次啦，同阿 Sean 佢哋，氣氛好濃厚。即係每個商場都 decoration 都好勁喎，就算我嗰日我哋落去檳城啊、北海，全部都哇海整到好靚，同埋我知道即係我有好多朋友喺度啦，知道佢哋話喂好正啊，今年一定要年初一過年啦，好氣氛啊咁樣。咁我知道周圍舞獅啊，跟住又家家戶戶都係咁樣，咁所以我覺得幾濃厚，我都幾期待，因為我今年年初一係一定要翻過嚟呢邊喺呢邊過年，我今年嘅農曆新年帶埋 Jacko 同埋太太啊都會喺呢邊過，咁所以我都幾期待。我就咁多年過年期間都係喺香港啊咁樣噶啦，但係從來未試過喺外地。今次咁我冇辦法啦，我都話啦，初一二我唔得，我哋要俾屋企人，因為啲屋企人我話唔好聽，你一年見到幾鑊啫，有啲姨媽姑姐啊咁樣，因為成日有好多聚會都真係去唔到，有時有啲乜節物節嗰啲，咁我即係過年就最好啦，一齊聚又喺度玩食飯，跟住又喺度打麻雀、玩啤牌，好開心噶嘛，咁我就過年一二。就喺香港，跟住初三就去澳門做個花車巡遊主持，做完之後初四就即刻朝頭早飛過嚟，就匯入佢哋去好多地方要宣傳啦。咁我真係從來未試過初四喎，本來要去外地咁樣。咁佢阿新中又識到好多呢邊嘅朋友話好開心啊，啲氣氛好好㗎，通街都好多裝置啊，入去度度都好多人啊咁樣。咁我真係想 feel 下係咪真係咁樣，所以我都唔知要帶幾多封利是過嚟派先好。多啲啦，老闆冇所謂啊。咁其實講真，今次為嗰幾日我就會 po 曬所有啲人同我，即係冇所有啦，因為即係出唔到咁多啦，最多廿張。係啦 ，IG 唔知得個10零廿張，跟住之後 Facebook 唔知40-50張咁樣啦，我就會 po 曬出嚟。即係我話我知道你哋唔會睇，我知道你哋可能有啲睇兩張你飛咗去，但係如果你係選擇緊。仲諗緊到底過年第一套睇邊套，或者你可能淨係睇一套啫。我希望我呢個我都諗咗寫定㗎啦，草稿咗㗎啦。我就話如果你仲諗緊嘅話，我希望呢個 post 會令到你覺得選擇我哋呢一套嗰個決定係正確嘅，因為唔需要驚嘅。最好嘅我最驚咩咧？最驚就冇咩戲上。係啊。最好嘅真係我實講多啲戲係，可能你話咩戲院可能會分薄咗少少，咁冇辦法嘅呢個市場就係咁樣㗎，係咪？咁你最好嘅就係、是、哇呢一度有一套戲，嗰度有一套戲，跟住之後大家睇完呢一套哇幾開心喎！喂，因為戲院嗱講真，馬來西亞睇戲都平嘅啫，我覺得睇完呢一套頭先你講嗰啲咩戲 A 片，即係睇完套 A，就係後睇 B， 再睇 C， 一晚睇晒3套咁你咪正咯，7點睇一套，9點睇一套，11點睇一套，完夜場。係可以係。其實以前香港就有啦，以前香港嗰個風氣就係咁樣，嗰個最盛世嘅電影嘅時間就係咁。而家我哋見到有一個咁樣嘅 market 喺度嘅時候，其實開心㗎。無論乜嘢都，你有競爭先有進步，同埋你有咁嘅氣氛，即係證明個市場好蓬勃。係啊，最多戲嘅時候最好係咁樣，我哋先有得開工嘅。最多戲嘅時候就係香港電影史上最好一年拍幾百套。睇到我哋小朋友嘅時候，即係唔好小朋友啦，10零歲睇到4點幾嘅我哋。即係一年幾拍到2、300。子夜場啊，唔係午夜場啊，子夜場。睇到出嚟係4點幾5點㗎。